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想分享下我哋對健康啲行為。大家有冇好似呢位叔叔咁諗過？我好正常喎，行得走得食得好，我非常健康，冇問題啦。就或者好似呢位女士咁啦，我都冇事，我冇需要監察自己嘅健康狀況喎。我唔舒服先至去睇醫生都未遲啦。又或者好似呢位返工嘅朋友咁，我真係好忙啊，忙到都冇時間食午餐，但係我好健康喎，又冇乜病痛，唔需要擔心㗎。或者呢位嘅朋友嘅行為都會令到我哋有啲擔心。我知我鍾意食漢堡包、飲汽水嘛，唔需要緊張喎。我有時我會做下運動嘅，我都冇事。有病咪睇醫生啦。有時我哋都有啲不理想嘅行為或者諗法，就係好似呢位朋友咁啦，血壓高，但係佢就係覺得窄界啫嘛，我冇事啊。有時我哋有病都好，我哋都會諗，係我有血壓高，但係醫生講我血壓控制得非常好喎，每幾個月去復診量度血壓都好正常啦，唔需要監測得太密嘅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嘅諗法，或者經歷過咁嘅行為呢？其實呢啲反應係好正常嘅，因為好多時我哋都唔想面對現實，尤其是我哋中國人都唔鍾意諗關於啲壞事嘅。大吉利是，壞事唔會喺我哋身上發生嘅，係咪呢？但係今時今日有咁多醫療數據，咁多研究，應該我哋就足夠資料，令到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早啲同埋好啲嘅決定，關於我哋嘅健康嘅。所以咧，就唔好等到我哋健康斬紅燈啦。我哋要記得早啲預防，健康管理。如果有需要多啲資訊，可以上我哋網站去查詢。唔該晒。